好耐先打得好睇啊！咁我欣賞一下。係啦，正踢佢，動作都好到位啊！意識平衡唔易做嘅喎，好難嘅喎。拍腿，單拍腿，單拍腿，飛膝，膝轉腿，獨步兩掌，朝天燈，掌聲。控腿，側控腿，葉文俊，哇！一連串難度動作喎，哇！仲有，好美麗，好咁請阿何師傅留步，因為咧我哋接下嚟嘅環節咧就又想請啲小朋友上台跟阿何師傅練喎，咁有冇現場嘅小朋友位？